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觀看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嚟到作為對我哋嘅支持。阿媽廚房，各位，今日我哋介紹一個就係金銀菜煲豬肺。我哋用嘅材料呢，就有大白菜啦，差唔多1斤噶啦。菜乾一紮裏邊咧分開一小紮一小紮嘅，咁你要2小紮就可以噶啦。呢個南杏，呢個北杏，金絲蜜棗1粒，陳皮1個。嗱，呢個豬肺要一個個買嘅，以前呢就好平嘅，今日嚟講呢，可能好多人想潤肺，所以呢稍微貴咗少少。街市度呢，有啲係幫你灌洗到白雪雪嘅，咁今次我哋用一個完全未經過洗翻嚟自己親自洗嘅豬肺。啲菜乾呢，就要用水浸過先得，佢啲葉呢開晒出嚟，同埋你摸到個底有沙呢，就要浸多幾次。嗱，我哋咧插落個水喉嗰度放水啊，等啲水咧流入嗰個豬肺入邊。但係因為咧嗰個人咧湯嗰時咧就湯穿咗呢個喉，所以啲水咧就喺度走入嚟嘅，你要幫手咧走一走啦。洗豬肺呢個工程都幾大嘅，所以咧好多人怕咗翻嚟洗咧，就叫豬肉台咧幫佢洗埋嘅，即係佢哋都係用啲水灌入去嘅，灌到呢個豬肺係白晒嘅。嗱，睇到佢而家漲咗出嚟咧，同埋有啲血水咧流出嚟啦。咁啦，好啦，我哋咧就試下閂咗水喉之後咧，就撳一撳嗰啲入邊嗰啲污糟嘢出嚟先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到有啲血水係走出嚟啊？咁啊，倒血水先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撳啦。嗱，見唔見啲泡走出嚟啊？好多泡噶喎。細嗰陣時咧，阿媽買豬肺翻嚟咧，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有得玩啊嘛。最中意玩洗豬肺，睇住佢脹大，跟住撳啲血水出嚟。再脹大，撳啲血水係當時係我哋有一種嘅遊戲之一嚟噶啦。我哋咧要洗到佢咧白為主嘅。呢個第8次洗嘅呢，2個肺分開先，同埋切咗啲咧唔要嘅嘢，呢條喉都要噶，好嗰啲就唔要啦。嗱，呢啲咁嘅一粒嘢咧，直頭就一刀切晒佢，唔要啦。喺出邊飲嗰啲豬肺湯咧，起碼收你100幾蚊，仲要以碗計喎，唔平咯。但係如果你呢個整咧，100蚊唔使嘅喎，呢個成本，但係佢功夫咧就比較多啲咯。嗱，我哋咧切一大嚿，因為佢會縮嘅喎。你而家用白鑊炒，嗱，佢要縮水嘅喎，將嗰啲血水咧逼出嚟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倒咗啲水先，睇幾下黑色嘅，好似豬紅水咁樣樣啊！沖一沖啲血水先，跟住個程序又再炒啦。已經炒到第4次，炒到冇咩血水先，就咪為之 OK 咯。而家咧，我哋用個筲箕嚟擎一擎嗰啲血水出嚟先。嗱，而家我哋洗一洗菜乾啊，養一養佢啦，睇摸下個底有冇沙先。如果你買咗啲菜乾咧，好污糟咧，就好多沙去。咁我哋咧將啲菜乾就切一段段，煲嗰時咧就易啲，唔就翹住晒。而家我哋將稍微大嚿嘅豬肺切開，白菜咧洗乾淨佢，或者浸一浸，仲要浸一浸佢水先啊！你話我哋咧落2公升倒嘅水，將南北杏咧洗一洗佢先，同埋蜜棗一齊洗一洗佢，跟住咧落個煲度菜乾先。而家我哋落啲豬肺落去先。你唔好睇豬肺大大嚿一間咧，佢會縮細。煲起嗰陣時，煲半個鐘頭到啦，我哋先至落白菜。煲咗大約半個鐘，我哋可以加啲大白菜落去，仲加埋一塊1/3嘅果皮。各位如果再怕嗰啲白菜涼咧，可以放啲薑落去一齊煲。啲湯已經變咗係奶白色噶啦。我哋咧冚埋個蓋咧焗一陣，差唔多10分鐘到咧就可以飲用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